大家好，我係 OpenBeam Hong Kong 嘅 Product Marketing Manager Joshua。喺呢條片咧，我會同大家介紹有關 Graphisoft ArchiCAD 喺導出 IFC 時候要注意嘅啲事情啦，同埋實際嘅操作嘅。先簡介一下 Graphisoft 咧係嚟自匈牙利嘅軟件開發公司啦，喺1982年成立嘅。而 ArchiCAD 咧就係佢哋嘅旗艦 BIM 軟件。ArchiCAD 咧，我哋會話佢係一款all-in-one 嘅 BIM 軟件啊，因為佢係有 design、construction 到 documentation 啦，都可以喺裏邊係完成嘅。咁另外啦 ，ArchiCAD 亦都係一款全面支援 OpenBeam 嘅軟件啦。而 Graphisoft 亦都喺開發初期咧已經明確將 OpenBeam 作為佢設計理念之一㗎啦。咁至於喺2025年10月剛推出嘅 ArchiCAD 29新版本裏邊咧，當中除咗過去功能嘅更新咧，亦都加入咗 AI Visualizer 啦，同埋 AI Assistant 呢啲 AI 功能嘅。咁仲有就係專門設計俾 MEP Engineers 用嘅 MEP Designer Module 啦。咁總括而言咧，Graphisoft 以 ArchiCAD 為核心咧，提供咗從 design 去到 documentation 嘅一條龍嘅 BIM 嘅解決方案，亦都強調咗 OpenBeam 嘅理念同埋協作能力，俾唔同嘅 parties 咧可以跨平台咁樣共同作業嘅。跟住我哋就進入到 IFC Export 嘅主題啦。咁首先咧 ArchiCAD 已經係 IFC 2.3同埋 IFC 4嘅 certify 嘅一個 BIM 軟件嚟㗎啦。咁喺以下部分咧，我會首先用PPT 啦講解 ArchiCAD 準備 export 到 IFC format 時候要注意嘅一啲 setting，而最後咧我亦都會用 ArchiCAD 做個示範嘅。首先喺 ArchiCAD 嘅 IFC Translators 入邊咧，我哋會見到有7個主要嘅 settings 去決定 IFC export 嘅時候嘅嘢嘅。咁當中包括 MVD 即係呢個 Model View Definition Model Filter 等等嘅一啲 setting。咁我哋而家睇第一部分頭先提到嘅 MVD， 即係 Model View Definition。咁喺當中咧，喺俾我哋嘅設定，例如係譬如我哋想係 IFC 2.3啦、IFC 4啦，定係 IFC 4.3嘅地方嚟嘅。一般如果要夾其他 BIM 軟件嘅話咧，我哋都會選擇 IFC 2.3嘅，因為喺現階段嚟講咧，佢哋嘅兼容性係會最好嘅。然後咧就嚟到 Model Filter 嘅部分啦，呢度提供咗好多常用嘅 preset 可以俾我哋選擇點樣去 export BIM model 去到 IFC 當中嘅。例如其中一個係All 3D Elements， 即係單純將所有嘅 3D 物件咧都 export 咗去IFC file 嗰度咁樣。咁下一個 setting 咧就係 Geometry Conversion。咁呢個設定咧會幾影響到我哋做 IFC export 嘅時候咧，嗰啲 3D geometry 咧點樣 export 咧，係咪正確咧等等嘅嘢嘅。而當中咧 ArchiCAD 會再將 Geometry Conversion 分成兩類嘅，一種咧就叫做 Native Type Elements， 第二種咧就叫 Object Type Elements。第一類 Native Type Element 咧係指 geometry 嘅構成係由 body 加 axis 呢種方式產生嘅，就好似圖中所顯示啦 ，body 根據 axis 去 extrude 或者 revolve 而成嘅一啲 geometry。咁呢種 Native Type Element 嘅好處咧，就係佢嘅 geometry 通過咗 IFC export 之後，去到其他軟件，譬如 Revit 再打開嘅時候咧，物件嘅 parameters 咧仍然係保留住嘅。例如咩 parameters 咧，厚度啊、高度啊、參考線啊、材質等等咧，而且呢啲 parameters 咧係可以修改嘅。咁除咗頭先提到嘅 Native Type Elements 啦 ，IFC 當中咧仲會 handle 一啲叫 Object Type Elements 嘅。咁呢一類 element 咧，我哋亦都會叫做 BREP。咁即係話 Boundary Representation。咁其實從佢呢個名咧都會知道咧，佢其實係即係用一個boundary 咁去框住你嗰個物件啦。咁佢都係包含咗所有相關嘅 parameters 嘅，但係就唔似 Native Type Elements 咁樣咧，可以再用呢 parameters 咧去 edit 呢個 elements 噶啦。咁呢種，但係咧呢種 Object Type Element 咧，亦都有佢嘅好處嘅，就係佢嘅 file size 會比較細嘅 export 咗之後。咁剛剛提到嘅 Native 同埋 Object Type Element 啦，佢哋嘅 setting 咧就係喺呢個 Geometry Conversion for IFC Export 嘅 menu 上面去 set 嘅。好多時候我哋會發覺做完一啲 IFC Export 之後啦，嗰啲 model 咧改唔到啊，即係啦，咁好多時候咧個原因咧，亦都係喺呢度 set 呢一類嘅 setting 上邊嘅，所以呢度咧我哋特別詳細講解一下就係咁解啦。咁另一個咧就係 IFC Export 相關嘅題目咧，就係 Property Mapping 啦。呢方面就相對較簡單啦。咁喺 ArchiCAD 入邊咧，已經有啲常用嘅 preset 俾大家對應唔同嘅 IFC entities 啦。有相關嘅 IFC properties 噶啦，大家亦都可以因應自己唔同嘅需要去修改嘅。
咁而去到 data conversion 方面啦，呢個亦都係比較簡單嘅意思，就係除咗本身 IFC format structure 裏邊已經有嘅 information 咧，ArchiCAD 嘅用戶咧都可以將自己創建嘅 information 咧都 export 到去 IFC file 當中嘅。最後一部分就更簡單啦，一睇就明㗎啦，就係用咩嘅 unit setting 去 export IFC。咁相信呢部分都唔需要詳細講解㗎啦。咁以上所講嘅咧，都係我哋叫 IFC Translators 入邊嘅 settings 嚟嘅。咁 set 好咗之後咧，就可以 save 起佢噶啦。咁 save 起咗之後咧，以後再用咧就唔使由頭再 set 一次咯。咁就可以定義咗公司或者某啲 project 嘅一啲標準。咁喺準備 IFC export 之前啦，我哋首先要再做一個叫 classification check 嘅，睇下對應嘅 classification 係咪正確。咁跟住我哋就可以喺 ArchiCAD裏面啦，就確認要做IFC export 嘅內容都已經喺呢個 3D Windows 或者 3D Viewpoint 裏邊啦，然後將呢個 3D View 咧就 save 起佢。跟住最後就喺呢一個Publisher 入邊啦，將頭先 save 起咗個 3D Viewpoint 啦 ，drag 過去右手邊嗰個Publish IFC 嘅 Windows 嗰度啦，再揀翻啱之前已經定義好嗰紮嘅 IFC Translator Setting 咧，咁跟住再撳 Publish 咧，就完成成個 IFC Export 噶啦。咁以上咧，我哋會見到喺 ArchiCAD 支援 OpenBeam 方面咧，都係全面覆蓋嘅，即係好多嘅 setting 嘅，咁就俾到大家唔同嘅彈性咧，有個 flexibility 喺度啦。咁就都有咁多足夠嘅 setting 去對應唔同嘅情況，或者夾唔同嘅一啲 Beam 嘅元件啊，或者平台咁樣嘅。咁跟住落嚟咧，我哋就睇一睇入到去 ArchiCAD 裏邊咧實際嘅 demo 係點樣啦。好，咁就我哋翻到嚟 ArchiCAD 當中啦，就睇下點樣做 IFC export 啦。咁根據之前咁講咧，我哋設定好晒所有 IFC translator 嘅 setting 之後咧，我哋就喺翻 ArchiCAD 嘅界面啦，右手邊下邊咧，你會揾到schedule 入邊嘅 elements 做一個叫 classification check 嘅工作嘅。咁大家可以喺度見到啦。我哋揀完 classification check 之後啦 ，ArchiCAD 就會幫我哋去搜羅咗喺個 project 裏邊嘅一啲 3D elements 嘅所有嘅 setting。咁就出咗一個列表出嚟嘅，咁而呢度每一個 element 咧都會有佢嘅參數嘅，包括 element type 啦、element ID 啦、layer 啦，同埋 quantity， 同埋最後一個叫做 ArchiCAD classification。咁通過呢個 classification check 列表咧，我哋可以清楚見到所有嘅 element 咧係咪正確咁樣定義好嘅。咁而呢度亦都可以睇一睇，譬如喺個表嘅左手邊啦，我哋見到 element type， 譬如有 beam 啦、有 column 啦、有 curtain wall 啦、door 啦。等等嘅嘢，咁呢度咧就係根據喺 ArchiCAD 裏邊用咗乜嘢嘅工具去產生嗰個 model 出嚟嘅。譬如喺第二項裏邊有個叫做 beam 嘅，但係其實我哋喺 layer 嗰度咧，亦都 remind 咗自己呢個其實係一個 ceiling 嚟嘅，即係話我哋用 beam 嘅工具去產生咗個 ceiling 出嚟。咁喺呢度嚟講咧。我哋如果譬如要對應翻一陣間 export 咗去 IFC 之後啦，嗰個正確嘅 element type 嘅 setting 咧，咁我哋其實就係對應翻喺個表嘅咧右手邊最右手邊嗰個 ArchiCAD classification 嗰個先至係對應翻 IFC 嗰邊嘅。咁所以如果譬如呢度有第二個row 嗰度咧，嗰個 beam 咧，其實佢係 ceiling 嘅話咧，我哋就要喺呢度咧將呢1760個嘅 element 咧一次過咧可以改翻做 ceiling 啦。咁我哋根據呢個 ArchiCAD 呢個 classification check 呢個 system 咧，呢個功能咧，我哋就可以喺度一次過咁樣改晒，就唔需要走入個 model 度咧，逐個咁改翻。而去到 IFC 個 file 嗰陣時咧，亦都可以正確咁對應翻呢1700幾個 item 咧，都係啱嘅 element type 啦。咁搞掂咗呢個 classification 之後咧，我哋去翻 3D Window 度咧，咁我哋會睇到有唔同嘅 layer 同埋 layer combination 咯。咁跟住咧，我哋就睇翻基本上我哋憑肉眼去睇翻，即係 set 好晒所有嘢之後咧，睇翻相關嘅嘢有冇啲咩唔妥啊，諸如此類咧。如果冇嘅話咧，其實咧我哋就已經可以準備去到下一步噶啦。亦都before that 咧，我哋就會將呢個 viewpoint 咧就 save 起佢先嘅，因為一陣間我哋會利用呢個 viewpoint 咧就做 IFC export 嘅。咁完成咗呢兩個步驟之後啦，我哋就去翻右上角啦，個畫面嘅右上角啦，我哋就去揀翻喺呢個 Navigator 嗰度咧，我哋打開翻 Show Organizer。
咁嘅 organizer 咧就會彈出嚟噶啦。咁喺呢個 organizer 裏邊咧，喺左手邊咧，你會見到我哋頭先 save 起咗嗰個 viewpoint 啦。咁而喺呢個 organizer 嘅右邊咧，我哋就會見到有一個叫 publisher set 嘅地方。咁喺裏邊咧，我哋揀翻 IFC，即係話我哋將會 publish 喺 IFC 啦。咁跟住我哋就將頭先 save 起咗嗰個 viewpoint drag 過去右手邊嘅 publisher set 嗰度。咁喺下邊咧就再揀翻 IFC file 啦，我哋 export 去 IFC 嘅 file 啦。咁同埋最緊要最後一步咧就係話將呢個揀翻啱我哋之前已經定義好嘅 IFC translator 嘅 setting， 亦都係之前 save 咗噶啦呢個 setting。咁最後咧我哋撳 publish 就大功告成啦。我哋睇到 ArchiCAD 喺 IFC Export 上面嘅功能咧，其實好齊全啦，而且喺個操作上面咧，其實都好容易上手嘅。咁同埋所得出嚟嘅 IFC file 咧，亦都係喺可預期嘅範圍之內嘅。呢條片咧，我哋就到呢度啦。我哋亦都會繼續製作其他 OpenBeam 相關嘅一啲影片嘅，大家密切留意啦。下次見。